然後用廣東話折磨你哋啦！呢一集呢，我要俾你哋睇我6月嘅時候去旅行嘅國家中國。去中國呢，其實係 U I U 恨嘅，唔中意嘅呢，應該係本地嘅文化嚟噶啦。好多人食煙啊，去到邊度都有人食煙嘅，隨便掉垃圾咯，同埋有一個嘅吐痰。我見過一個好靚仔嘅哥哥，但係呢，佢喺我面前咁樣吐痰，真係扣分啊！有呢，喺大嬸屙尿嘅時候唔閂門咯，我真係嚇到死啊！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中國，點解呢？中國佢哋發展得好快，尤其是係佢哋嘅火車，俾你用最短嘅時間同埋最慳錢嘅方法去到另一個城市。4、5線嘅城市都好靚啊！得我去咗中國之後，係咪又覺得好似返屋企嘅感覺咁？因為我識睇中文啊嘛，又識聽又識講，所以覺得唔陌生咯。全部嘢都真係好平好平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其實去中國之前呢，我真係好驚，好似佢哋講咁，廁所係冇門可以閂嘅。自從去咗之後呢，中國係我嘅旅行嘅 bucket list 咗。幾集呢，我會同你哋講我喺中國嘅時候係點樣過噶啦。OK，就係咁樣先，拜拜。我愛講廣東話講到你唔打劇啊！